鐵腳咁啊！你上得啦，梗梗㗎，梗梗㗎。嗱，唔好踩咁遠啊！玩下嗰啲啊，好條命啊！嗱，你因為點解你玩完今日，聽日你又要踩翻落坡路㗎嘛？係有條路踩㗎，踩㗎，踩到。因為唔係啊，如果你仲我哋而家喺呢邊度啊？我哋而家冇力㗎啦，即係你要而家喺整噏就得㗎啦。龍門中間，呢度好似龍門區嚟㗎。唔係呢個地方叫咩果園啊？呢個南昆山新城。係啊，呢個地方。南昆山腳，喺個位落啲南昆山腳。南昆山腳，啱啱明我啦你。喂，做咗2分鐘啊！你落嚟啱啱開10條。就經過好南京，係就門口左轉啦，即係而家呢度直去山港道右邊，嗰邊啊，右邊啊，山港道右邊，嗰邊啊，右邊。